喂，唔好跳！唔好跳啊！喂，阿伊芬，伊芬，拉出嚟啊！伊芬，伊芬，拉出嚟，拉出啲，耶！拉出啲，嘅過跟人場，咁人哋冇入嚟咯。唔係，同埋佢會頂龍門啊嘛，你明唔明意思？幫佢頂龍門，佢係咪遮住人嘅？其實係遮住人嘅，咁你咁遮少少嘛，咁你頂龍門啦，咁邊啲咁冇人㗎出嚟，你明唔明意思啊？冇事，佢係咁㗎，唔係啊，拉住一係零，一係有白。我又唔係好波啊 ，Dave， 繼續啊喂！一腳係啦，啱啊！夠大步啊！係咯，除非你咪賭啦嘛，好似美斯嗰啲啊，即係美斯係温怪㗎，唔係啊！你美斯啲球員係温怪，佢係密得嚟㗎，但係你都要速。你個唔撚識膽啦！屌你，咁大頭點幾球員？咁快練緊過嘅，夾撚曬腳。不過而家好撚多，而家唔練啊嘛。而家唔練，咁你基本你要點你都夾，喂，差唔多成點嘅，跟住防嘅，好撚多。夾到好撚多唔撚識膽啊！你唔好話佢哋啦，屌你！而家夾咗啲識閪人，好撚都唔識膽㗎。衝行掟一班腳就清啦，有時離地腳尖有啲都講緊不嬲。你有啲係前後腳好人信拜你就行啊嘛，如果行。大嗰啲，佢自己頂㗎，佢啊！去晒！出嚟啦，應該龍呢啲。佢砸大步咗啊！大步啊！個龍口出嚟要砸個位唔俾龍飛咗。如果喺左追嘅波，佢短程一路波個攔位嗰啲人一日就速高咗。不過大嘅同啲開波就話佢根本係推個位我都係，但係俾人單單嘅。個位先俾人佢攔嗰個位就唔使，佢推入去左右繼續去！但係唔係啊？我覺得佢都升咗大局，呢個人攞即刻左跳波次係直。你一開頭下開人，可能講下咯，要話
直先，攞啊幫，幫佢走，幫佢。好波。雙腳啦！屌你乜兩隻腳飛埋，屌你收皮啦！而家嚟講係可以，費事寫報告。佢嘅 consideration 可能係因為你中咗波嘅，佢中波啊！佢中波，但係你係雙腳離地飛落去㗎。雙腳啊嘛，係雙腳離地飛落去㗎，嚴格係可以㗎。中波其實只不過係一個考慮因素。係我知。你打腳都咁樣打得嘅，將佢打到好撚傷啊！好撚臭佢啊！睇地嘅，我條撚隻啊！佢好在佢唔係向高向中嘅高，高過上啲位其實。佢依家都仲好驚啊！應該冇。